大家好，今日10月7號星期二，中秋節嘅翌日啊，而家有 TV 同肥佬，今日啲唔係好開心啊，肥佬講。係啦，大家好，我係思思。今日咧就聽到關淑怡入咗 ICU，所以我同契媽咧都非常唔開心。原本今日咧其實真係唔會錄音嘅，但係因為呢件事咧，我哋都想講少少嘢嘅。一開始講一講啊，呢單嘢應該係東周爆先噶嘛？係啊，佢哋獨家爆咗出嚟先，跟住全部行家一齊跟進。照睇東周應該收到風，所以跟佢嘅啫。影到相嘅一定係跟咗先噶啦，同埋我覺得呢單嘢應該有人報料俾佢哋跟足晒之後先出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無端端唔會跟阿 Shelly 同埋佢屋企人嘅。就算跟啊，都唔會知道邊間醫院啊。佢哋而家知道晒所有嘢先至跟到噶嘛。所以今日好多行家周圍問緊有冇 update 啊。其實周刊做嘢同報紙做嘢有啲唔同嘅，報紙有埋即時新聞就乜嘢都會 update，周刊咧就齊晒料之後咧一個禮拜出一次，所以東周嗰度咧，我覺得有啲料可以講下嘅。佢話見到關淑怡嘅屋企人，包括佢嘅仔仔啊關俊賢咧，同埋佢爸爸咧都有喺度出入嘅，但係咧佢哋係冇攞嘢食嘅，所以相信佢係插緊喉㗎。佢爸爸嘅意思係 Shelly 個爸爸啊？係啊，因為仔仔嘅爸爸一直都冇講過係邊個嘅，雖然有傳係不丹嘅寧波車，但係一直都冇證實㗎。咁多年以嚟 Shelly 都冇出過嚟講話係啦，唔係啊咁樣嘅。佢對自己嘅私生活不嬲都唔想提太多㗎啦。就算2001年嘅時候佢消失咗樂壇一段時間啦，佢都冇同人講佢去咗生仔㗎，後來佢先認㗎啫嘛，生咗先至講㗎。總之有關 Shelly 嘅新聞呢，我哋一收到風嘅話，我哋盡快同大家講。其實東周個報導我都有刨咗㗎啦，有一句令我安心少少嘅，佢話 Shelly 只係一度入咗 ICU，換言之而家應該係出咗嚟嘅。作為行家又好，作為樂迷都好啦，希望 Shelly 盡快冇事出翻院㗎啦。係啊，雖然佢同環球係反咗面之後咧，就話退出樂壇啊，唔再唱咁樣啦，但係好多人仲期待佢咧，如果有心情嘅話，出翻嚟唱歌都好㗎。佢唱唔唱其實真係冇乜所謂，我聽舊歌樣咁開心嘅。喂，佢以前啲舊歌真係好好聽㗎喎。係喎，但係佢好少攞獎㗎。喂，如果講攞獎嘅話，啲人會覺得佢冇乜攞獎運啊嘛，係嘛？你外界咁睇啫，我自己行家我梗係知咩事啦。契媽成日都講㗎啦，每個獎啊都係靠好多宣傳人員啊，好多人行台啊，甚至乎好多交易換翻嚟㗎。你諗下一個電台電視台，喂你好聽啫，我可唔可以俾晒獎你一間唱片公司啊？唔可以㗎嘛。你譚詠麟唱得好啫，我俾晒你寶麗金。咁我哋歌手我俾徐小鳳梗係唔得啦。嗰個年代仲有華納啊、新力嘅華星咁樣，喂咁我都冇辦法㗎。咁一係我俾新力嘅甄妮啊，一係我俾華星嘅梅艷芳嘅啫，係嘛？喂派餅就咁派㗎啦。喂，個女歌手俾得你華星梅艷芳啦，男歌手我俾你華星張國榮啊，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你講翻當年譚詠麟、張國榮、梅艷芳嗰個年代，咪就係咁玩咯。仲要睇下歌星自己本身識唔識做人。你話如果出到去個個都 friend 有識應酬嘅，梗係多啲獎啦。但係 Shelly 唔係啊嘛。嗱，講明先啦，我意思唔係話佢啲歌唔好啊，但係佢個人咁有性格，應該唔會出去趁熱鬧啊，去應酬嗰啲咁樣嘅。嗱，關淑怡就86年參加第5屆新秀，跟住88年喺日本攞獎，跟住簽入寶麗金出碟做歌手啦。佢出道嗰年仲係梅艷芳、葉倩文、林憶蓮、陳慧嫻嗰個年代。喂，你寶麗金仲有陳慧嫻㗎，當時仲話要走喎，要傾獎，咪傾晒俾佢先啦，係嘛？有一年陳慧嫻嘅《千千闕歌》同埋妹姐嘅《夕陽之歌》撞歌啊，有好多人就話你應該《千千闕歌》贏嘅，到最後尾《夕陽之歌》咪一樣攞獎。不過兩首都係經典，我自己個人咧中意妹姐嗰首《夕陽之歌》多啲嘅。咁但係你講 hit 啊流行程度，當年係咪陳慧嫻先？咁啊係嘅，同埋嗰陣時佢係暫別樂壇，大家有個氣氛喺度啊嘛。咁好啦，陳慧嫻去讀書啦，妹姐慢慢淡出啦。咁如果你講女歌手嘅話，點都係關淑怡啦啩？咁多年關淑怡喺樂壇啊，咁多好歌啊，我要你估啊，佢叱咤攞個咩女歌手獎啊？咁多年加埋喎。你咪講佢最高攞到幾多咋？喂，佢咁多好歌，啲歌又咁 hit，係咪應該女歌手獎先？我記得佢冇攞過金獎嘅，但係應該銅同銀應該有咯啩。咁多年啊，攞過一次銀獎，一次銅獎咋，其餘乜都冇。梗係啦，當年好似商台捧阿王菲啊、千嬅佢哋噶嘛。屌你千嬅鄭秀文都未有耐啦。但係有個家嫂喺度啊嘛，彭玲啊。咪係咯，佢攞銀獎就輸俾彭玲啊。係正常賽果喎，喂家嫂喎。佢95年踏出嗰年啊，忘記他人生可有知己啊。喂，佢咁 hit 啊，都輸俾商台家嫂彭玲啊，你諗下。喂，商台好多獎你估唔到啊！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倫永亮當年都攞男歌手金獎噶。佢嘅播放率噶嘛。好啦，佢92年啊，關淑怡攞第3名，攞個銅獎、銀獎嘅葉倩文，金獎林憶蓮係嘛？你照睇好合理啊。但係睇埋男歌手先啦。關淑怡出道嗰年就啱啱商台有叱咤樂壇流行榜頒獎禮，我淨係講88年頭嗰3年，譚詠麟攞銀獎，跟住譚詠麟話唔玩啦。91年到97年啊，後尾關淑怡話唔唱啦。男歌手金獎啊，全部都係寶麗金嘅，張學友、黎明啊，佢兩個瓜分咗7年嘅金獎啊。咁你諗下？喂，唔係攞完金獎冇㗎喎，喂銅獎都係黎明張學友瓜分6年㗎喎，即係金人同佢兩個起碼佔咗2/3啊，2個獎啊。咁我問下你啊，商台係咪淨係招呼你環球啊、寶麗金唱片公司先？唔係㗎嘛，仲有其他唱片公司㗎嘛。咁但係嗰個年代黎明同埋張學友真係好勁啊嘛，4大天王最勁喎。不如你講下咧，劉華嗰陣時攞唔到獎仲好啦，真係叱咤嗰度冇啊。劉華攞4年銀獎1年銅獎㗎，但係劉華當年嗰個寶藝星咧，又係藝能啊，又係寶麗金有份㗎嘛。
之後去華納嘅時候，咁啊好啲啦。我哋想講劉華當年喺四大天王之中都係好受歡迎嗰個嚟嘅，佢都冇攞過金獎。嗱，唔係代表冇攞過男歌星獎，係冇攞過金獎啊。商台係憑自己嘅喜好，係人都知噶啦。嗱，你講嗰個問題同我講個問題兩回事嚟噶喎。你講嗰個問題咧就係話佢喜好啊嘛，佢中唔中意聽你個歌手啊嘛，你啱。但係我講嗰個問題咧就係電台啊、電視台都要睇啲唱片公司嘅分獎噶嘛。咁我商台俾晒啲獎寶麗金啦，咁華納咗啲咩歌星啊？咁梗係葉倩文啦，再唔係嘅話，劉華過嚟我俾劉華，後俾郭富城，我幾時頒到俾你陳百強啊？係咪啊？阿 Lam 更加唔使諗啦，我唔爭。全香港啲頒獎禮都係派餅，睇下點樣派嘅啫。但係關淑怡喺樂壇嘅地位好獨特嘅，好多人都係好中意佢把聲噶嘛。你講得啱啊！佢喺樂壇嘅地位從來唔係因為獎嘅，佢賣碟都唔係因為獎嘅。但係頭先你嚟之前咧，我特登睇一睇嘅喎。關淑怡出道咁多年，去到唔唱嗰陣啊，第一次唔唱嗰陣啊，咁多年佢冇乜冠軍歌噶咋？我要你估下，唔好要你估啊！我要你數下關淑怡好聽5首歌，求其數5首我聽 hit 嘅。難得有情人一定係 No.1 噶啦，跟住咧就有顯炫星光下。冇第一名啊，冇冠軍歌啊！你係講緊我最中意嗰5首啊嘛？你數啦。仲有就係忘記他、暴風漢子，一手獨唱的歌。暴咩風漢子啊？暴風的漢子譚詠麟噶，暴逆漢子啊，肥佬。我真係俾你死，我死俾你睇算啦，係真係。但係呢個我哋唔應該笑，但係對唔住啊，我講錯，好醜啊！你真係醜啊，真係。真係醜，對唔住。你商台有叱咤樂壇能榜咁多年啊，到佢唔唱嗰陣啊，第一次唔唱嗰陣啊，佢自己獨唱歌得3首冠軍歌咋？你啲咩叛逆漢子啊，難得有情人，全部冇冠軍歌嘅。咩一切也願意一手獨唱啲歌都係冇冠軍歌噶吓，佢淨係得咩顯血星歌下忘記他同埋心急3首歌冠軍歌或者咁多年冇獨唱嘅冇。人生可有知己冇，簡單講，個商台 DJ 唔係太中意你啲歌，所以唔會太 promote 你啲歌嘅啫。商台係咁噶啦，中意就狂播，唔中意嘅啲咧，淨眼尾都唔望你噶嘛。正如我哋上次都話啦，而家外面傳緊啲話唔去個頒獎禮啦，係唔係鏡粉都拍手掌啊？話時話我喺網上面見到一個 comment 咧，真係好絕嘅，讀俾大家聽下。留言嗰個係鏡粉嚟嘅，佢聽到呢個消息佢就話啦，作為鏡粉完全唔想去呢個頒獎典禮啊，因為 run down 悶、音響差、表演 hea，攞到獎嗰啲咧就俾人批鬥，攞唔到獎又俾人笑喎。金就我哋貨，面就俾晒903，錢就入晒贊助商度，你去埋我一份啊！我睇得出佢都好受氣喎。係啊，我覺得有一句講好啱㗎，攞到獎係俾人鬥，攞唔到獎係俾人笑，真係唔好玩好過玩啊！仲有一樣嘢，我覺得而家叱咤獎含金量唔高㗎。過咗元旦1月1號之後，有鬼記得你咩？你睇下 Lolly Talk 而家仲話到爭公司20萬啊，出唔到歌就嚟解散嗰隻。真係死得佢睇咯。係咪解散我唔知啊？財困啊，好慘啊！呢班女仔。喂，Lolly Talk 嗰啲唔好講啦，商台都唔使講啦。你講翻關淑怡先啦。呢條片係講 Sherry 㗎嘛係嘛？梗係啦，我好緊張佢啊！正如我哋成日都話啦，佢出唔出嚟唱歌真係冇問題，至緊要咧快啲康復。係啦，喂，咁多算好冇啊？快啲留等小編剪呢條片先啦！我想講多句啊，因為個報道形容咧，佢仔仔咧好緊張啊，飯都食唔落，守住喺個門口度。後來俾阿爺爺勸佢食個飯，翻去酒店休息翻幾個鐘頭，然之後又翻去醫院度咧，好奔波，見到佢好擔心咧，真係聽到都心痛啊！所以真係好希望收到好消息，關淑怡可以出院嘅。總之希望 Sherry 快啲冇事出院啦吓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。好啦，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